你係咪咧都係日日洗頭啊？我同你都係一樣啊！我之前日日都洗頭㗎，我覺得每日洗頭係正常啦，並且係覺得幾好啊，乾淨嘛。頭髮會出油咁啊，洗完之後就唔出油㗎啦，或者出油少啲，咁啊要清潔個頭皮，梗係要日日洗頭㗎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係一樣嘅。但係自從我用咗精華之後咧，呢個習慣我改咗。咁點解要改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嘅頭皮咧，佢個 pH 值咧就係5.5嘅，5.5。咁咧嗰個洗頭水一般咧係6到7嘅 pH 值。咁咧你洗完頭咧要恢復咧嗰個 pH 值咧去到5.5，大概4至6個鐘。咁如果你一日洗2次頭嘅話咧，即係話咧你恢復翻5.5嘅 pH 值咧，係個時間好短，其實係對頭皮係唔好嘅。係啦，即係佢係處於一個比較長時間嘅 pH 值，唔係5.5上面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對你嘅頭皮。第二就係即係佢嗰個，我哋以為洗頭咧係一件好事，但係其實咧就洗走咗我哋嘅保濕因子啦。咁叫 NMF。咁我哋保濕因子咧，你洗走咗佢啦，咁啊頭髮就乾咗啦。咁頭皮咧就以為咧你頭髮你嘅頭皮咧好乾，咁佢就繼續出油俾你。咁佢出咗油咧，你又覺得出咗油啦，好油啊，我要洗。咁咧你洗完之後咧，頭皮又覺得你好乾，咁啊再出油。其實就係一個惡性嘅循環嚟嘅，即係並唔係一件好事嚟㗎。咁佢又以為你乾，你又以為佢好油，咁啊不斷洗，不斷乾，不斷洗，不斷乾。咁啊好搞笑啦！即係其實我哋根本就唔知道原來有呢個情況，所以如果唔係我哋唔會有呢個習慣噶嘛。我都梗係俾呢個廣告咧洗咗我哋嘅腦啊，要日日洗頭，其實唔使噶。咁第三咧，毛鱗片咧就會打開嘅。如果我哋洗完頭之後，咁毛鱗片打開咧，佢需要2個鐘頭咧去修復去閉合嘅。如果你長期咁樣頻密去洗頭咧，佢咪常常打開咯。咁佢打開出現咩問題咧？就係頭髮咧易斷同埋冇乾咋。咁其實呢3樣嘢 pH 值、洗走天然嘅保濕因子同埋毛鱗片打開嘅狀態，冇一樣嘅對我哋頭髮或者頭皮係好事嚟喎。咁但係我哋唔清楚，我哋以為哇廣告話洗頭係好噶嘛，洗頭水對我哋頭髮係好噶嘛，誰不知其實根本就唔係。咁所以呢個誤區咧，簡直係好天大嘅誤區嚟嘅。到依家咧，我用咗精華之後咧，我唔再日日洗頭啦。我大概咧依家我初期係做唔到嘅，但係當我有呢個認知之後咧，我就開始調節。咁調節咧，初期都要思想上先接受呢件事啦，即係之前嘅做法未必係一件好事，咁要調節啦、調整啦，咁就由日日洗頭變到2日洗一次，即係要調整2日洗一次。咁2日洗一次之後咧得啦，咁就去到3日先洗一次，係啦，3日洗一次得啦，就去到4日洗一次，係啦。咁4日洗一次咧，係咪日日次次都得咧？就唔係嘅。我依家大概1個星期咧洗頭應該大概2次左右，係啦。咁如果嗰次真係唔即係第3次，假設係第3次好想洗嗰一日咧，我可能咧會沖頭，即係沖水。